當緊屋企人嘅時候咧，其實我嘅駕駛能力咧係好直接影響家庭關係。係咪？即係頭先即係譬如家庭嘅車穩唔穩啊？譬如搭車嘅時候係咪好重啊？譬如頭先我睇到一個片段好好就係咧，即係搭車嘅時候個頭係唔會喐㗎。係啦，即係男士大家都會有印象啦，通常我揸車嘅時候咧，太太會化妝啦。咁所以如果你一搭車嘅時候，你就會有一個凌厲嘅眼神望住你，因為你影響咗佢哋眼視。係啊，我哋就講話眼視嗰個平衡好需要非常穩定。呢個其實對男士都係一個駕駛壓力嚟嘅。或者你有陣時執得重得滯咧，後邊咧即係小朋友食緊嘢咧，你就會聽到爹哋，跟住你一望過去就見到全個人瞓喺佢身上。咁呢啲都係我諗即係所有爸爸都會有印象。咁所以即係同屋企人揸車嘅時候咧，就要有一個掌控咧，即係男士要揸得好安全、好穩定啦。咁但係有陣時你自己男仔覺得自己揸車咧，就會有另外一個即係追求，有一個 me time 嘅時候。即係雖然咧，即係我都鼓勵大家係用防禦式駕駛，即係要安全。但係其實架車嘅馬力咧，即係或者佢有冇突然間加速嗰一下，其實我自己覺得都係安全嘅一種嚟。因為遇到一啲危險咧，你架車可以加速，你代表你有選擇咧，其實都係好緊要。咁所以呢樣嘢都係我比較會着重嘅掌控感。係啦，咁咧 IM5咧就好適合你啦，因為我哋有兩個唔同嘅 mode 啦。頭先講到第一個 mode 咧，如果你車住太太啊小朋友嘅時候咧，我哋有個 comfort mode，咁佢就算過彎咧都好穩定嘅。剎車嘅時候就好似頭先嘅介紹一樣，佢唔會錯嘅。所以咧，無論嗰條眼線啦、嗰邊嘅飲品啦，都 OK 嘅。係啦，咁但係如果你想追求自己嘅 me time 咧，都幫到你。係啦 ，IM5咧有一個叫做 sport mode 啦。咁有陣時咧，你如果真係想自己去兜下風啊，追求下少少速度嘅感覺咧，我哋嘅 sport mode 咧就好啱你嘅 me time。因為我睇真係2.7秒。係啊。即係2.7秒嗰個推背嘅感覺係可以令到男人有陣時好多思路會清晰咗咯。係。解成啦，咁就會成班。即刻就有 idea 有靈感啦。係啦。助你創作都好有用。所有嘢都諗通晒。係啊。咁咧跟住落嚟都想問下咧，因為譬如我知道你有好多間電動車嘅經歷啦，咁喺香港咧可能係好多電動車嘅車主咧都會有一個擔心嘅問題，就係關於充電嘅問題啦。冇錯。有冇試過遇到一啲緊張嘅狀況咧？有啊，即係其實咧，即係除咗你屋企可以插電咁就唔使驚啦。咁但係咧，其實我自己都試過咧，第一即係會唔記得插電。係。咁你睇到咧，即係可能得個即係10%啦，15%啦。咁你全日嘅路程咧，你就不停喺度計數㗎啦。即係尤其是屋企人又同你講，我想去一去嗰個地方咧，我即刻諗死啦，嗰10%夠唔夠咧？咁係一種心理負擔啦。同埋咧，即係我諗大家揸電車都會睇到啦。會睇到好多好孝順嘅爸爸咧，喺個商場差唔多夜晚閂門嘅時候咧，就會好多爸爸坐喺嗰度等叉電啊。如果坐喺度啊，大家男士喺度互相都我理解你，理解我。或者我甚至同我個朋友咧係試過咧，即係為咗要計好叉電嘅時間，佢係泊緊架車啦，然之後去跑個半馬啦，然之後翻到嚟咧架車就啱啱好啦。咁唔係話唔好嘅，咁但係即係你為咗去叉電咧，你都要規劃一啲人生咁樣。係，咁如果要跑半馬，如果晚晚都叉電，日日咁樣跑半馬法咧，健康嘅，但係會勞損，就唔係咁好啦。有冇另一個嘅？係啦，咁咧我哋 IM5咧就可以幫大家解決到呢個問題啦。因為我知道咧，我哋有一個800伏嘅平台，15分鐘叉到350公里嘅里程啊。咁所以咧，亦都可以幫助大家之後咧，唔需要坐喺度食餐飯喺度 roll 嘅感覺。係啦，就只需要咧飲杯咖啡就可以翻嚟。Very good。係啊，好重要啊呢個都。係啦，咁跟住咧講完呢兩個 features 之後咧，亦都講下咧關於揸車視野啦。其實對於男士嚟講，或者對於司機嚟講都好緊要，尤其是香港天氣咧好多變啊嘛。早排有好多雨水啊，嚟緊可能颱風季節。譬如有陣時落雨或者夜晚揸車嘅時候，會唔會視野上面自己都會關注，因為都似乎關乎到安全嘅問題。會啊，咁呢個就真係好認真，就係佢落雨啦，或者路面咧一入黑嘅時候有好多突發嘅狀況咧，有時你預計唔到。咁呢個咧即係同埋你知道有陣時即係尤其是男士好多即係一日翻工啊，或者好攰啊，你夜晚揸車嘅時候咧，即係尤其是再加上夜晚我哋啲年紀開始有啲殘光啊、有老啊，咁係會增添咗好多即係視力上嘅難度。呢個都係我揸車嘅時候其實比較即係學咗一陣究竟嘅車庫嗰啲輔助嘅嘢，可以幫到你去應付路邊唔同嘅情況。真係8月可能好多，因為好多大雨嘅時候，有線胎啊，即係呢啲都係絕對係好重要嘅一個因素咯。係，所以我哋都睇到啦，其實咧 IM5咧亦都有一個 PPSS 嘅視野質保系統啦，有一個嘅雨夜模式，真係幫大家無論係釐清你嘅盲點又好啊，或者係
當然啦，即係 family van 就一定係家庭車，比較會係一個優先嘅處理啦。即係想換車嘅時候同太太講，即係換家庭車咧，嗰個申請嘅成功率都會大高好多啦。咁我諗如果講家庭車空間就好緊要啦，即係因為咧其實我都好享受即係一架揸車嘅時候咧，其實佢就好似一個移動嘅屋企咁。即係每一個 road trip 咧，其實我都會創造咗好多可能係一架好難嘅回憶。咁所以架車咧空間夠大咧，我諗就一定係都唔使諗，一定係第一張數啦。除咗空間感之外，有一個流動嘅屋企之外咧，仲有冇多啲嘅需求？譬如有時人哋可能要學嘢啊，或者我知道你哋會中意一家人可能去野餐啊、行山咁樣，其實都要攞好多嘢係咪？所以儲物嘅空間就好緊要，即係同埋佢可唔可以好靈活，佢不斷去因應唔同嘅狀況可以去變換。咁所以我覺得儲物箱就好緊要啦，即係你係可以擠到好多嘢。即係因為有啲小朋友咧上網咧要學好多嘢啦，咁跟住咧即係同埋可能佢一日去沙灘啊、去行山啊，有唔同嘅裝備啊，每次都攞出嚟好麻煩。咁呢個車咧可以夠大，將所有嘢擠晒落去咧，咁一家人就會好輕鬆咁行，咁就最好啦。係滿足晒所有嘅要求啦。咁其實我哋嘅 IM 呢一部車咧都有 home away from home 嘅感覺，無論你係一個 family man 嘅角色啦，或者需要 me time 嘅一個男士都好咧，都可以滿足晒大家唔同嘅需求。喺嚟都再一次多謝晒 Louis 嘅分享。Thank you，多謝晒。咁其實咧講到我哋呢兩部車啦 ，IM 係真係可以做到將駕駛嘅激情、家庭嘅安心同埋完美咧融合咗喺一部車裏面，真正可以做到剛才陶總所講嘅 IM what IM 啦。咁跟住落嚟咧嚟到另一個大家都好期待、好關心嘅環節，一輪嘴同大家講咗好多呢兩部 IM 嘅車有啲乜嘢咁特別啊，我哋嘅技術或者創新嘅性能有幾好。當然另一個大家好關心嘅議題就係價格啦。咁所以跟住落嚟咧，我哋好開心可以邀請到以下兩位金夫嘅代表 Marco 同埋 Timothy， 即將會為大家公布呢一個非常之震撼嘅價格。我哋掌聲歡迎兩位。我係 Marco， 我係 Timothy。頭先聽咗咁多關於 IM 嘅科技，咁大家又覺得呢輛車嚟到香港究竟使唔使麻煩咧？我覺得要啦。平時出去睇貴架車，好多 option 啊，都要加錢先至有。而頭先我聽阿陶總講咗好多關於 IM 嘅配備，全部都咁高級、咁有人性化，咁我哋同埋應該都要過8萬喎。笑完其實太認真。頭先我哋講嘅所有 option 都係 standard 嘅，係唔需要加錢嘅。唔係啩？咁筍？冇錯啦，就好似我哋嘅4輪選項咁樣，可以將我哋呢架差唔多唔係嘅車變成4米嘅款，而佢亦都係 standard 就可以送俾你啦。你估話仲有咩？會唔會係嗰個 One Touch ID 1鍵自動泊車可以更新啲咧？呢個咁方便嘅技術就梗係送埋俾你㗎啦！我哋直頭係買車送司機咁滯啊！你啊以後喺香港泊車都唔使驚啦。除咗之外啊，我哋仲有按揭咧嘅卡片啊，一個你要知道喺跑車或者改裝車先會見到嘅 option， 我哋一樣係會送俾你㗎。直頭係做到無論外形啦、性能啦定係安全咧，都 standard 俾曬你㗎。哇！真係好正啊！搞到我自己都想著翻自己上威下。你以為有咁少嘅咩？我哋仲有一樣嘢，就係我哋 IM 嘅6大方面都係 standard 一次過提供俾你。咦？但以我所知，除咗6樣功能之外，佢仲有雨夜模式啊、雙層隔音玻璃啊、20隻喇叭等等，呢啲又包唔包咧？誒，唔止，仲有好多講唔出嘅 option 啊！我哋望下後面就知啦，我都講唔晒。呢啲全部啊都係 standard，你就已經可以擁有。咁但係講咗咁耐啦，究竟個價錢係幾多咧？好啦，咁我開估啦，我就比較中意揸摩跑車，咁就由我嚟介紹 IM 嘅價錢啦。IM 5總共有3個版本 ，IM 5 Standard 70後驅，最高續航490公里，0至100 5.6秒，一換一燃油價288000。IM 5 Long Range 100後驅，最高續航710公里，0至100 4.6秒，一換一燃油價348000。而最後我哋嘅 IM Performance 140驅版，最高續航615公里，0至100 2.74秒，一換一燃油價
418000。哇！終於呢個100加鐘2.74秒，咁係咩過程？大家真係有機會去試下。係啊，一定要啊！不過我係買 SUV 嘅，咁我知道自己 IM 嘅另一個 model 係一部中大型嘅 SUV，就係 IM6啦。咁 IM6啊，同樣都係有3個版本，佢嘅配置同 IM6係一樣嘅。咁 IM6 Standard 75後驅，最高續航460公里，0至100 6.4秒，一換一二向價289000八。IM6 Long Range 長續航版100度電後驅，最高續航625公里，0至100 5.4秒，一換一二向價349000八。而到最後 IM6 Performance 100度電四驅版，最高續航545公里，0至100 3.48秒，一換一二向價399000八。係咪都成分咁嘅咧？哇！聽你講完 IM6，我都好似覺得 IM6幾好喎，真係好難揀喎。係㗎，真係好難揀啊！咁嘅價錢，我哋入門啊 Standard 就已經可以有晒，平時喺貴價車上面先揾到，甚至乎有更多嘅高級配備啊！而今次自己 IM 嚟到香港啊，仲特登為大家訂製咗一個專屬嘅 VIP package。咁當中第一樣就係2萬蚊嘅折扣優惠。咪住先。你啱啱講2萬蚊，即係我哋頭先公佈嘅價錢，再減2萬蚊。係啊，冇錯啊，個性價比我都唔知點形容啊！而大家更加估唔到啊，呢個專屬嘅 VIP package，除咗呢2萬蚊嘅折扣優惠，我哋仲會送終身電池保養、首年中港無限數據，包括睇電圖同埋視頻。而除咗黑色、白色之外，你揀嘅 exclusive 嘅顏色，全部都唔需要再加錢。到最後就會幫你免費升級晒啲牌力，總值高達59720蚊，真係不勝公款啊！等大家好容易就可以將自己帶翻屋企，俾大家有一個高性能、安全又豪華嘅駕駛旅程啊！哇！老闆你哋啊，我哋買車定買咩啊？送咁多嘢得唔得㗎？係，咁我哋淨係睇下呢個 VIP package 已經覺得不得了，所以真係〜呢單嘢真係買要快，好得快買。咁究竟我哋邊度有得買車咧？係啦，咁一開始我哋金庫老闆羅生都已經提過，我哋自己 IM 已經喺香港、九龍、新界都已經有我哋嘅分店。咁你無論你喺邊度翻工啦、做嘢啦，或者住喺邊度都可以去到我哋嘅品牌中心去體驗我哋自己 IM 嘅科技魅力。嗱，其實除咗分店之外咧，我哋點解會揀喺呢度做發佈會？咁我哋咧有啲同事咧附近咧有晒康德坊啊，佢哋咧只要攞張身份證出嚟就可以買車㗎啦。咁咧另外咧最好嘅地方係咩咧？因為頭先老闆都介紹咗啦，喺在場已經有晒保險啊、銀行界嘅朋友啲上會啊、保險嗰啲一次過做晒。嗱啲銀行界嗰啲朋友啊，唔好再追我上唔上會嗰啲嘢嚇，即係呢啲嗰啲。係好，咁我哋就隨時可以去買車㗎咯喎，啲咁啊，仲等快啲一齊落訂啦！好，多謝大家。多謝晒 Michael 同埋積德健嘅介紹啦，歡迎大家咧有興趣嘅話，稍後都可以揾我哋嘅同事了解更加多。咁接住落嚟嘅時間，為咗慶祝自己嘅車正式進軍香港市場，我哋會進行一個簡單而隆重嘅祝酒儀式。So now it's time for the toasting ceremony. We would like to invite the following officiating guests to join us on stage. 再一次有請自己汽車聯席 CEO 劉濤先生 ，Mr. Toyota to join us on stage for the toasting, please. 繼續有請金夫汽車董事羅志賢先生，亦都邀請我哋金夫友好合作伙伴任達華先生，掌聲歡迎麥哥。當然亦都有我哋嘅星級嘉賓張繼聰先生，有請 Louis。歡迎咁多位，不過我哋做祝酒儀式之前咧，會先一齊影張合照嘅。Before the toasting, let's take a photo together. Please look to the front and the official camera. 請望向中間前方大會攝影師嘅鏡頭先。Let's capture this wonderful moment first. And we look to slightly left-hand side and on the friends camera, please. 我哋稍為左邊嘅鏡頭都有啲小朋友，稍為左邊。Just slightly left. Alright, and we back to slightly
side please， 我哋翻嚟稍微右邊咧，亦都有一啲全部朋友嘅鏡頭。好，咁如果咧大家都影到相嘅話，我哋都麻煩工作人員可以將香檳杯帶到嚟嘉賓嘅手上，我哋一齊舉杯，亦都咧祝自己嘅車進軍香港市場一齊順利。好，咁多位嘉賓先手持香檳杯，我哋再影多一張合照。Please come to me class for one more photo. Let's smile for the camera at the center front. Any competition camera, please. And just like the other side as well. 我哋左邊嘅全部朋友鏡頭都好多兩張嘅，稍為左邊。And then we back to slightly right, please. 跟住我哋翻嚟稍為右邊嘅鏡頭。好，如果大家都捕捉到嘅話咧，跟住落嚟嗰四嘉賓準備舉杯，自己汽車翻返香港，一齊感受 Intelligence in Motion。Let's say cheers！ Congratulations！ 再一次恭喜晒自己汽車今日正式隆重登陸香港市場。Thank you, appreciate it， 多謝晒台上咁多位。Thank you， 咁我哋同時咧可以幫